雅居樂牌坊最靚位置嘅4分一別墅，睇下我哋身後呢片開闊嘅一個花園景觀嘅。今日呢套係105方嘅全新裝修好嘅4分一別墅嚟嘅。睇下我哋做咗個階級上我哋嘅花園，花園已經做到立立靚啊！咁呢邊咧仲做咗個陽光棚喺呢邊嘅，咁呢邊咧就方便我哋一個飲茶同埋招呼親戚朋友，係非常之舒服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入嚟到我哋嘅大廳啦，睇下呢個大廳嘅一個開間同埋呢個闊落係非常之闊綽嘅。跟住咧呢邊就到翻我哋嘅一個餐廳位置啦，同埋咧我哋呢啲樓梯咧都已經做好晒一個大理石同埋玻璃噶啦，雙開門嘅大邊窗同埋我哋一個餐邊櫃嘅，咁呢啲都配置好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 U 型廚房啦，呢個做咗一個係明廚嚟嘅，有一個採光窗方便通風採光嘅。跟住咧呢度嘅空間非常大嘅，入去咧就到我哋1樓嘅一個洗手間啦，仲配備住我哋一個長者房嘅，方便老人家跟住生活。我哋2樓2間客房嘅，而且每個客房嘅空間感都係比較大嘅，可以擺到1.5米嘅床啦，仲有一個洗手間3段式開嘅。咁呢間大客房咧就擺咗大床同埋我哋嘅到頂衣櫃嚟噶啦。我哋嘅3樓主要就係一個主人套間嚟嘅，1.8米大床，2個床頭櫃，包括我哋旁邊設計咗一個衣帽間嘅，成個空間感非常之充足。咁入邊洗手間仲擺埋一個浴缸嘅，超級好用。椅棚做好咗啦，方便洗衣晾衫。出邊嘅視野景觀一片開闊。現時買樓係非常舒心嘅啦，唔使煩惱裝修嘅，一步到位。呢個單位咧已經做到係4房3衛嘅3層嘅結構。咁佢咧依家只需要180幾個就 OK 啦。如果你喺中山三鄉關注啲全新裝修好，唔想煩惱嘅，直接拎包入住嘅，咁你就聯繫君仔過嚟現場睇翻佢。